錯了，再來。多謝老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。呢個片頭有冇把你哋都笑啦？反正我自己剪片嘅時候就覺得好搞笑啦。OK， 先睇第一鋪，呢度第一隻打七筒我就錯咗啦，轉手就嚟隻六筒啦。你話激唔激死啊？我當時係諗住留兩隻中張牌可以好靠張啊嘛。你睇留七筒嘅話已經自摸咗啦，就係因為我打錯牌害咗對家，不好意思啊。可能或者係因為對家呢一場麻雀實在降咗我太多啦，真係捉住我嚟降咁樣噶。我相信係個天要我去報仇咯。對家打9萬，上家周周降，亦都係因為呢一個舉動幫我鏟開咗個草皮，先有後面嘅事發生。你哋再留意下對家嗱。佢揀第二隻，OK， 降爆，呢個係個天俾我報仇嘅機會啊！OK， 降爆網後邊中7隻。第二鋪睇完咁精彩嘅牌局，你哋都手痕噶啦，快啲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馬精啦！家鄉麻雀裏面嘅月桂面就係同款玩法啦，仲有各式各樣嘅家鄉麻雀等住你嚟體驗喎。OK， 入隻9萬，再等碰隻入隻叫糊，碰隻叫糊1458索，碰完咗啦，睇你冇隻乜嘢，你嗰隻我唔知啊，你哋咩嚟㗎？你嗰隻可以叫我跟㗎嘛？會休㗎。好，入隻二筒，我就留咗一手啦，改叫358索。繼續留意對家打嘅牌喎，呢度佢入咗一張，跟住打一筒，應該就係拆1、2筒啦。我嚟隻9萬就改叫6、9萬500索。OK， 時間啱啱好，9萬中8隻，一切都係整定㗎。對不起，我哋9萬返嚟。OK， 繼續睇第三鋪，起手又有砍8萬槓啦。有冇邊位可人兒又想試下體驗一下降爆呢？老闆打得咁早㗎，係咪？如果叫糊真係好有機會降爆㗎。而家就降完叫糊咯，3、7筒。嚟隻2筒，我就想改啦，改對碰啦，碰完可以拖牌啊嘛。叫咗糊咁耐，停水停電，好啦，對家碰會唔會碰隻紅中俾我呢？好吧，不是。真係碰隻紅中喎，中3隻。點個關注再走啦！